呢條短片將會教大家透過運動同埋食療嚟到預防同埋舒緩腿部肌肉抽筋。大家好，我係 Alison， 係你嘅伸展導師，歡迎大家嚟到我嘅頻道伸展生活。你有冇雙腳啦，或者小腿咧，好容易就抽筋，扯住好痛？尤其是最慘咧，就夜晚瞓下嗰個時候咧，就抽醒咗，好影響你日常嘅生活。呢條短片我將會教大家透過按摩、伸展同埋強化嘅運動，仲有食療嚟到預防同埋舒緩腿部肌肉抽筋。喺開始之前，記得訂閱我個頻道，同朋友分享。如果你嘅抽筋喺晚上瞓緊覺嗰陣時候咧，我就建議大家臨瞓之前喺張床上邊拉一拉筋先，可以大大咧改善我哋晚上抽筋嘅情況。好，我而家就教大家咧伸展我哋嘅腳趾屈肌，我示範做右腳先。我首先咧，我就將我嘅右手咧捉住我嘅腳前掌，咁我哋吸氣呼呼嘅時咧，用我右手拉我哋嘅腳趾向身體。咁樣咧，你就會感覺到咧，你嘅足弓同埋小腿咧係有拉扯嘅。如果你可以嘅話咧，你嘅呢隻腳咧係向前慢慢係伸直。如果你話我唔可以伸到咁直嘅，唔緊要，你最緊要咧，你感覺到你嘅小腿同埋你嘅足弓係有伸展嘅感覺，咁就已經足夠。呢個動作咧可以大大咁放鬆我哋嘅足底筋膜同埋我哋嘅腳趾屈肌。記得維持30秒，先有足夠嘅時間咧放鬆我哋嘅腳趾屈肌同埋足底筋膜，唔好少過30秒啊！咁然之後咧，我示範做左腳先。你想感覺強烈一啲咧，你可以攞一條毛巾，將隻腳咧擺喺個毛巾嘅中間，兩隻手咧捉住毛巾嘅末端，個人咧係坐直嘅。然之後咧，我哋吸氣呼呼嘅時候，我哋兩隻手拉我條毛巾向自己，你會感覺到咧，我哋嘅足底同埋小腿咧都會有拉扯嘅，維持30秒。如果你覺得可以嘅話咧，你可以身體微微向前傾，個拉扯感覺咧係會強烈一啲嘅。我而家咧都覺得好感覺係好強烈嘅，但記得唔好太過痛。我哋咧只要感覺到咧係有拉扯嘅感覺，咁就已經足夠。維持30秒之後咧，我哋慢慢放翻鬆。咁為之一次，你可以做2次到3次。下個動作咧，伸展我哋嘅腳趾伸肌。我示範做右腳先，我將右腳踏上去左腳上邊，然之後將我嘅左手捉住我哋嘅右腳嘅腳趾，我哋嘅膝關節同我哋右腳嘅腳趾成一條嘅直線。跟住我哋吸氣呼呼嘅時，用我哋嘅左手拉我嘅右腳嘅腳背埋身體，你會感覺到我右腳嘅腳背同埋我哋嘅腳前掌、脛骨前肌係有拉扯嘅。我哋咧係維持30秒，我哋要維持30秒咧先會放鬆到我哋嘅肌肉嘅。然之後咧，我哋慢慢放翻鬆，同樣方法做左腳。然之後咧，我教大家咧伸展我哋小腿嘅肌肉。小腿肌肉太過緊咧，都會容易令我哋小腿啦，甚至係我哋腳底咧係抽筋嘅。喺2022年嘅研究指出咧，我哋一日做2至到3組，朝頭早係做一組，晚上做一組咧，可以大大咁改善我哋抽筋嘅頻率同埋強度，尤其是係晚上抽筋。我而家示範做右腳先，我哋右腳踏後，兩隻腳咧係11字咁對住埲牆嘅，兩個腳踭係要踩實喺個地下度喎。跟住我哋吸氣呼呼嘅時咧，我哋推長，我哋左腳係曲起，右腳咧係要直嘅，膝頭哥係要伸直嘅。你會感覺到你右腳嘅小腿係有拉扯嘅。呢個動作係伸展我哋小腿面層嘅肌肉、腓腸肌。維持12到15秒，然之後咧，我哋慢慢放翻鬆，跟住做左腳咯喎。我哋左腳踏後，跟住咧，我哋咧後腳咧，左腳咧係微曲嘅，係啦，呢個係拉咗我哋嘅小腿深層嘅肌肉，比目魚肌，你會感覺到你小腿下方嘅肌肉係有拉扯嘅，咁就係啱啦。我哋要記得咧，都要同時要伸展我哋小腿深層嘅肌肉，
同樣係維持12到15秒，然之後我哋慢慢放翻鬆。咁為之一組，你可以做2至到3組。跟住咧，我哋做鍛鍊嘅運動，我哋咧強化我哋嘅腳趾同埋足弓嘅肌肉。我哋個人咧坐喺凳上邊，你隻腳係踩住喺個地下上邊嘅。然之後咧，我哋提起我哋10隻嘅腳趾，維持5秒，1、2、3、4、5。然之後10隻腳趾擺喺個地下上邊，跟住咧我哋就將我哋嘅腳前掌拉向我哋嘅腳踭，你感覺到你嘅足弓係有收緊嘅。但係記得咧，我哋嘅腳前掌咧係唔好離開個地下，我哋維持5秒，1、2、3、4、5，咁為之1下。我哋做第2次咯，我哋提起我哋10隻嘅腳趾，1、2、3、4、5，然之後將腳趾放喺地下上邊，跟住我哋將我哋嘅腳前掌係拉向我哋嘅腳踭，你感覺到你嘅足弓係有收緊嘅，咁就啱啦。維持5秒，1、2、3、4、5，我哋再嚟一次，提起10隻腳趾，1、2、3、4、5。腳趾放喺地下，跟住將我哋嘅腳前掌拉向我哋嘅腳踭，我哋維持5秒，1、2、3、4、5，10下為一組，你可以做10下嚟到強化你嘅肌肉。然之後我教大家咧，可以用一個按摩球，又或者一個網球嚟到放鬆我哋足底嘅筋膜同埋肌肉。你個人坐喺張凳上邊啦，跟住將個球咧係擺喺個腳底下邊，跟住我哋就前後咁碌，你可以碌1分鐘。呢個動作咧可以放鬆我哋足底嘅筋膜同埋肌肉，亦都可以增加個血液循環，係非常之好㗎。大家不妨試下。電解質不足，例如鈣、鎂、鉀唔夠咧，都會容易抽筋嘅。你可以食翻啲補充劑，亦都可以透過食物嚟到補充。香蕉、牛油果、薯仔、椰子水含有豐富嘅鉀，可以幫助平衡電解質。杏仁、腰果、菠菜豆有豐富嘅鎂，穩定我哋嘅神經，減少我哋肌肉混亂嘅收縮。鮮奶、乳酪、深色嘅菜有豐富嘅鈣，幫助我哋肌肉嘅放鬆。仲有咧，我哋每一天咧都要飲足夠嘅水，8杯8安士嘅水，大概係2公升。希望呢條短片大家都鍾意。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同朋友分享，歡迎留言，記得按個鐘仔，當有新片嘅時候提示你。拜拜。